早晨啊！而家咧就係喺4水嘅第3日，啱啱食完早餐 check out 咗酒店，準備咧就出發去機場，真正載呢個行山 tour 啦。坐咗45分鐘嘅車，終於到咗4水機場嘅 T2 啦。而家準備入去載團友。而家咧就儲齊人啦，準備咧就上呢架旅遊巴出發去第一站食 lunch。我哋咧搭咗10分鐘嘅巴士咧，已經嚟到餐廳準備開飯。我嘅午餐嚟咗啦，就係呢個炸雞腿飯，但係咧睇落去咧好瘦啊，瘦到好似冇營養咁樣。好啦，啱啱咧就食完飯啦，隻雞咧瘦到咧得翻條柴咁樣啊，完全係冇脂肪啊！鞋口一句講晒。咁而家咧食完飯咧就準備上車出發去酒店。坐咗2個半鐘頭嘅車啊，終於嚟到酒店啦！而家咧導遊就 check in 緊，一陣咧就分派房間啦，之後應該 hea 下夜晚食晚飯，就係咁啦。應該今日冇咩行程。到那個入口咧。咁而家4點零鐘啦，啱啱咧喺酒店放低咗啲嘢之後咧，就落咗嚟行一行。咁呢個城市好細嘅啫，就叫韓越市，就係去布羅莫火山嘅一個中轉站嚟嘅，必經之地啊！咁諗住睇下揾間 cafe 飲杯嘢，可能晏少少，再食啲嘢，就翻酒店沖個涼，執埋啲嘢，咁咧就再出發。點解我要再出發咧？就係因為今晚啊凌晨12點半啊集合之後咧，就要坐2個鐘嘅車咧，就去布羅莫火山睇日出啊！本來咧諗住去食卡巴，簡單就算，但係咧點知行到過去咧，嗰間嘢冇開咯。最後咧我就揾咗一間比較靚仔嘅印尼餐廳，坐低嗌咗個印尼炒飯。我嘅印尼炒飯終於到咗啦，噔噔，試下先。聞落去好香啊，色香味俱全，應該好食。佢係真正嘅印尼炒飯，因為好有味精味。真正嘅印尼炒飯係好多味精，所以佢係一個合格嘅印尼炒飯啊。Hello， 早晨啊！其實我都唔知講早晨定係晚安，因為而家係凌晨12點鐘啊。咁咧就準備要出發去布羅莫火山睇日出啦。咁啱啱咧就返酒店啦，諗住瞓一陣啦。但係咧其實因為真係太早啊，瞓唔到啊。只不過係淺層咁樣瞌咗1個鐘。當我有睡意嘅時候咧，已經11點幾。其實我真正係冇瞓過咯。咁一陣就要坐個半鐘頭嘅車啦，差唔多2點零3點左右咧就會去到火山口嘅餐廳嗰度，之後咧可能 hea 一 hea 之後就會慢慢行上去睇日出。我哋而家擺咗啲行李上車，準備出發。坐咗個半鐘嘅車咧，終於嚟到呢個布羅莫火山嘅觀景台。而家咧準備咧就轉呢啲吉普車咧，再入去入面啦。Hello， 我哋嘅團友係馬來西亞嘅團友同埋導遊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係喺呢個觀景台嘅餐廳嗰度食嘢啊。咁就佢哋嗌咗杯麵，我就嗌咗一杯茶啫。
美祿，估唔到呢度咧係咁多人嘅喎。我度都估唔到。係啊，多人到黐咗線，真係俾我超出我嘅想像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咧就3點鐘，4點鐘就出發行上去觀景台睇日出。而家咧4點15分，準備出發上去觀景台睇日出啦。而家差唔多5點鐘，我哋上咗嚟半個鐘，後邊呢，太陽就差唔多開始升起啦。邊嗰個太陽終於出咗嚟啦！睇下呢度，而家好多人都有影緊相啊。後邊嗰個就係布羅莫火山口啊！好靚啊！我哋第一個景點啊，觀景台已經影完相啦，而家係撤退，去返吉普車嗰度就坐去另一個景點，影吉普車嘅車身同埋騎馬。我哋搭咗25分鐘嘅吉普車，終於落到嚟山腳。你要全部坐馬，然後我再拍。而家就坐馬騎馬去個火山口嗰度，上咗馬仔啊，行緊去火山口嗰度啊，一批人啊，浩浩蕩蕩啊，好似出征啊，征西域啊，征匈奴啊，而家去。而家騎完馬仔咧，就要行10分鐘左右嘅天梯上去火山口上面睇個火山湖啊！行到上嚟啊，終於見到呢個活火山口啊！而家咧，佢係沙沙聲噴緊煙㗎，呢度咧超級平常。我上到嚟咧，好大陣硫磺味啊！啲風吹埋嚟咧，臭到黐咗線啊！超級攻鼻啊！哇，頂唔順啊！要落翻去啊！行完呢個火山口咧，就騎翻隻馬仔啊，出翻去啊！本來咧諗住叫佢800里加急同我飛出去，但係而家咧佢變咗20里加慢啊！見到嘅李龍基馬，佢染咗粉紅色頭髮啊！我哋完成咗火山口之旅啊，騎完馬仔翻嚟，而家就再去另一個環節，就係同呢個吉普車影相。你已經去到布羅莫火山最後一個活動，就係影呢個吉普車啊！而家我哋咧就去到停車場咧，就享用呢個早餐啊！咁早餐就係三文治加一個生果同埋一盒奶。而家搭咗2個鐘嘅車程咧，終於嚟到將軍瀑布啊！而家咧就換咗一身嘅玩水碌啊，準備啊就落去將軍瀑布去尋幽探秘。我哋而家咧就準備進入呢個將軍瀑布係嘛？啱。將軍瀑布咧就要行幾耐度啊？30分鐘。30分鐘。30 minutes。之後咧就喺個瀑布入邊，再行1個鐘左右。啊冇，喺30分鐘就到咗。個將軍瀑布。就影相。啱。影完相之後就翻嚟。啱。好，我哋而家準備出發。我哋嚟到將軍瀑布啦，你睇下，超震撼啊！頭先咧嗰個山度咧幫
啲團友影相真係超級勁，好似作法咁樣咧，好似落降頭咁樣轉來轉去。我哋啊，終於行完呢個將軍瀑布啊！喺入邊咧影相，差唔多影咗1個鐘頭。之後咧就慢慢沿路出翻去，搭翻電單車出翻去換衫，之後就去食 lunch。坐咗2個鐘頭車咧，就去到酒店啦。咁應該咧就都唔會食嘅，因為頭先都食得好飽啦。依家咧就準備沖個涼。之後咧執拾一啲嘢咧，就準備瞓覺，因為聽日3點半係凌晨3點半，又要集合出發去另一個景點，就叫千層瀑布。今晚一定要做足準備瞓覺，如果唔係咧，聽日死緊。Daisy, you gave me a hazy feeling lately.